啫喱咁。嗯。跟住呢啲啊，呢啲啊，呢啲全部都要放噶啦。唔怕㗎，唔使驚㗎，知道。個個都會好翻，你都唔會個例外嘅。你睇條狗，嗱係咪啊？呢咪血塊嚟咯，呢就係中風㗎啦，呢啲會攞命嘅添啊！哇！唔怕㗎啦，好似啫喱咁啊！係啊，啫喱嚟㗎，直情就係啫喱嚟㗎。攞咗俾你，係咪？好啦，家下感覺如何？咪好咯，鬆翻晒咯，成個頭條。你好。好痛啊！捉住我。頭先最痛，而家冇痛。而家冇痛㗎，而家係舒服㗎。我中學同學啊！你好。我今日我琴日先知有腸哥有事，我早啲知我就會多啲嚟探佢。你喺外國啊嘛，又要湊孫，咁啊翻到嚟就好啲咯。放鬆下。你睇呢嚿膏，搞掂啦。睇貓咪先，你睇全部都黑卷嚟嘅。會攰啲咯，放。琴日針咗去前邊定後邊㗎？中風就係呢啲嘢引起㗎啦。哇！你影低未啊？影咗。哇！唔怕㗎，中風係可以好㗎，個個都好㗎。再放啲黑血出嚟。啲中風就呢啲塞住咗佢嘅。好犀利！哇！哎呀！嗱，呢啲咪令佢中風㗎啦。哥哥俾你睇嚇死你哦！你而家攞去抌咗佢先。
嗱，你又唔想針嘅，梗係要等個朋友嚟。